嘅歌嘅內容一樣啊，就係佢哋團結齊心，互相扶持。而當中最重要嘅當然係有 Mirror 咁多位嘅支持啦。梗係啦，所以喺呢一刻咧 ，Mirror 咧亦都會將佢哋嘅心聲咧送俾大家啦。每個人都會有心聲同大家講啦。係啦。所以而家我哋逐一咧就將時間交俾 Mirror。好，我哋順序先啦，阿 J 講先啦，好嘛？好啊，阿 J 好啊，開個名。多謝咁多位入場支持。其實雖然我哋今次嘅小尾球其實我哋唔係好叻啦，亦都唔係準備咗好耐啦，咁都好多謝，無論我哋做啲咩事都好啦，你哋都會入場撐我哋咯。即係由表演嘅第一年啦，我哋開始一個素人，咩都唔識，跟住之後去到7年之後，無論我哋做咩事，你哋都喺度咯。咁所以多謝你哋，多謝你每位 ，thank you。到我啦嘛，好多謝大家啦。呢7年嚟，好老實講係唔容易行嘅，真係我覺得係都好難行嘅，真係。所以因為好多迷茫啦，好多唔肯定啦，有好多挫折啦。但係每一次我都諗係咪得㗎？我哋得唔得㗎？跟住係咯，就係咁咯，就係每一次出到嚟見到大家嘅時候，你哋都會好大聲咁話俾我哋聽，我哋得嘅，所以我哋每一次都要再努力啲，再努力。我哋有好多嘢做得唔夠好，所以我哋繼續努力。只能好啊，嚟釋放佢。Jeremy，好多謝大家呢7年嚟都一路都支持我哋啦。咁無論係大大小小嘅活動，定係我哋嘅 fans meet，定係演唱會，其實我哋7年嚟真係做咗好多嘢。因為有時候去回顧一下今年做嘅嘢，都好似做咗好多嘢。跟住再回顧呢7年，大家一齊經歷嘅時間，一齊經歷嘅活動，咩都好，都係見到有好多即係由第一年一路支持我哋嘅人喺度。咁所以好多謝每一位入場支持我哋嘅 Mirror， 同埋入場支持我哋嘅 fans， 個人嘅 fans 都好啦 ，Mirror 嘅 fans 都好啦，有你哋先會有今日嘅 Mirror， 多謝你哋。好我覺得7年間咧，我哋都聽到好多人同我哋講話喺我哋身上，可能我哋做咗一啲動作，就令到佢哋攞到少少力量。咁但係其實我哋都想同大家講，就其實你哋好多舉動都令到我哋得到好多力量。咁我覺得呢個循環，力量嘅循環係我好 enjoy 同埋好想大家繼續落去。可以你又俾力量我，我又俾啲力量你，咁樣呢個就好健康嘅關係，我好中意，好 enjoy 呢個關係。所以都多謝你哋可以成日都同我哋有啲互動，令到你哋知道我哋諗緊乜，我哋都明白你哋諗緊乜。多謝你哋。我聽到，我多謝你哋。好多謝在座每一位今日嚟臨啦！我諗翻呢7年，尤其是我哋今年都好咯，我哋的確真係有好多好唔爭氣嘅位置啦嘅 moments 啦。我哋好多時都做得唔好啦，但係你哋都冇離棄過我哋，你哋都 keep 住仲肯陪我哋行呢條路咯。好多謝你哋每一位嘅陪伴啦，你哋繼續鞭策我哋啦，因為我哋係會聽你哋嘅意見啦，我哋一定會繼續去做好啲，所以係好多謝咁多位 ，thank you。唔經唔覺就已經去到第7年，由2018年到而家，好開心去到第7年，仍然可以有大家相伴，去陪我哋度過我哋嘅 Mirror 嘅生日。喺呢7年，我哋自己 Mirror 都變化咗好多，
即係我哋自己即係由比賽開始，跟住成軍，跟住大家要慢慢去磨合，去了解大家。我覺得我哋去到第7年，依家係有一個大家都各自都有一個成長，然後係有一個新嘅磨合，大家一個新嘅相處方式嘅。我覺得我都好希望你哋即係鏡粉們係可以同我哋一齊成長，好好地可能係我明白係大家對我哋嘅愛，對自己各自最中意嘅嗰個嘅愛一定係最大。但我都好希望大家係可以嚟緊嘅日子，我哋無論係10週年又好，15週年又好，20週年都好，大家可以係帶住愛，大家一齊去行落去，好唔好啊？好！我哋大家一齊相親相愛，好唔好啊？好！多謝大家，7週年快樂！好，嚟啦！我不如咁啊，我數3聲之後，大家一齊講 Mirror 7週年生日快樂，咁樣好唔好？好，嚟啦喎！3、2、1 Mirror 7週年生日快樂！多謝你哋。耶！我啱琴日個蛋糕出嚟啊！順便，我一個食晒啦，好唔好食啊？張好，隊長講嘢。都多謝你哋啦，即係其實當全部都係先啦，即係我哋7週年，其實你哋都係7週年咯，係啊，即係你哋都陪咗我哋7年嘅時間，咁7年嘅時間都真係唔短嘅，唔可以用短嚟計嘅，咁中間都經歷咗好多啦，有好多高高低低啦，亦都有好多遠遠近近嘅所有嘢，相信在座所有人都經歷咗好多。咁7週年又好，8、9、10、11、12乜都好，咁希望以後大家在座所有人繼續身心健康。多謝大家繼續愛自己 ，thank you。係啊 ，Mirror 7週年生日快樂啦！後尾話7年唔短啦，即係我甚至覺得長嘅真係。我諗我由細到大，小學都係得6年，中學都係得6年，唯一過6年嘅即係我自己真係 Mirror。所以我覺得7年呢一件事真係好誇張嘅，即係我哋一齊做咗咁多嘢呢7年，然後大家一直見證住我哋呢7年嘅成長，即係我相信大家都一直見證住我哋嘅每一個人嘅成長啦、進步啊、變化咁。咁所以好多謝你哋啦，真係無論發生乜嘢事，你哋都繼續支持我哋。就算可能有啲地方你哋覺得唔開心嘅，但係你哋都係會繼續支持我哋。咁所以我哋會好感謝你哋每一位嘅呢份陪伴，我哋都會繼續去努力，繼續去成長。咁同埋我覺得 Mirror 生日呢件事就係提醒翻我哋，真係 Mirror 真係我哋嘅根啦。真係如果冇 Mirror， 冇當初全民造星，冇 Mirror， 就唔會有今日嘅我哋每一位。咁所以我希望好似 AK 所講，我哋每一位即係唔止我哋要記得，即係大家都要記得，就係我哋 Mirror 係真係一體嘅，我哋真係命運共同體嚟嘅。而家外面咁多風風雨雨嘅時候，我哋更加應該要團結，更加應該要愛錫我哋身邊每一位，更加應該要將呢份力量聚焦去散發出去，而唔係大家明嘅，係啦。咁所以希望我哋以後都可以繼續好。哇！大家都講得七七八八嘅咁個，我諗下先啊。唔想重複啊？又唔可以重複喎。你都可以試下重複晒嘅，咁你揀一段重複咯。你中意邊段啊？啱啱？你 recap 翻算小總結。係咯，好多等下總結就翻俾啲人。我覺得係咯，好多謝大家今日過嚟啦。同埋我其實有另一個角度就係感性啲講咧，我好希望大家一直陪伴住我哋。但係我覺得例如今年嘅造星，其實我哋即係我自己咧睇住佢哋每一個都越嚟越細個啦。而家其實我哋當初以為我哋好後生嘅時候，其實我哋而家7年之後都唔後生，係咯，講真所以無論點樣都好，希望大家支持我哋之餘，都可以多多留意，因為我彈出嚟嘅每一個新人，我覺得每一個做夢想、做音樂或者話做任何事我都會希望佢哋可以睇到有一日有咁多 fans 圍住佢哋，係啦，咁所以希望我哋一直可以將呢一個希望一直延續落去，等呢個樂壇可以越嚟越好。Yeah. 好。大家好。
守尾門真係唔容易啊！ Well， 我覺得我哋一開始由12個人去做一啲嘢出嚟，然後到我哋好幸運地有好多機會繼續12個人做又好，一個人做又好，或者我哋喺其他嘅範疇有一啲可能係4個人咁樣做都好，呢一啲對我哋嚟講都係唔容易嘅。但係無論我哋好似用乜嘢姿態去做都好，我哋都有大家嘅你哋去支持，所以呢個要多謝你哋。咁要持續7年咁樣去向住一個方向前進係唔容易嘅，但係要持續7年都陪伴住咧，其實都係唔容易嘅，所以多謝你哋。原本結束，原本結束㗎啦。對，我可以繼續講。我覺得今日呢個閃避球挑戰賽其實係一件好得意同埋好值得紀念嘅一件事。點解呢？因為在座幾千人，可能有啲人識啦，但係我諗大部分嘅幾千人係唔識打閃避球啦。而你哋係買飛入場睇12個唔識打閃避球嘅打手。咁好似乜嘢呢？其實就好似呢7年，大家一開始都係乜都唔識，我唔識你，你哋唔識我哋大家互相唔識大家，但係冥冥中就係緣分令我哋手牽手，我哋12個，你哋幾千人，好多其他嘅朋友就走咗一齊。咁希望我哋可以繼續珍惜我哋呢一段緣分，我哋繼續開開心心咁行埋去以下嘅週年。好冇？多謝大家。好閃避球。好，守尾門。好，我哋交俾你哋。佢好勁㗎，佢話度咗3日啦呢篇嘢，佢諗過㗎啦佢。啱先知我最尾嗰個，本身排晏就行出嚟應該唔係嘅，以為你開始先。咁就首先多謝大家先啦，因為對我哋每一個嚟講，其實大家就係即係好似我哋嘅一個避風港咁。即係我哋喺出邊有陣時有好多唔同嘅嘢啦，即係面對好多嘢啦，好多嘢要經歷啦，跟住可能自己嘅生活上亦都有各自嘅煩惱啦。咁但係每次一見到大家同埋或者諗起有大家嘅支持嘅時候，就會覺得好安心，即係好似即係自己都會知道一路有人 back up 住自己咁嘅一個感覺。我相信呢一個亦都係我哋每一個人勇於去做一啲新嘗試，或者繼續行呢條路，繼續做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啊，想追求嘅目標嘅路上嘅一個嗰啲叫做底氣咯，即係知道有大家嘅支持，所以我哋勇於放膽去做。咁至於我哋12個咁，其實12個成年人，即係大家一定自己有自己嘅想法㗎啦。即係我哋可能喺好多事上面都會有唔同嘅意見，或者有自己嘅價值觀啊、自己嘅做法、自己嘅睇法。咁但係點都好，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即係10幾20年之後睇返我哋經歷嘅呢段時間，即係一齊 group 住做一個組合嘅一個緣分，咁係一個美好嘅回憶嚟。所以希望在座各位都係咯，即係可能而家日常生活中都會遇到好多唔如意嘅事嘅，咁但係10幾20年之後望返轉頭，到底最重要嘅係咩咧？即係希望大家好好去珍惜嗰樣嘢。